我想講咧，我 post 咗兩條片，關於我遇到詐騙之後咧，我收到好多 DM，全部都係同我差唔多經歷，跟住都係俾身邊嘅人呃㗎咯。其實你哋都係俾人呃嗰個，我唔知啦。有啲人係特登去呃人，有啲係俾人呃咗，跟住為咗填氹去呃身邊啲人，我唔知啦。但係我假設你都係俾人呃嗰個啦，然後你又去呃你身邊嘅人，嗰啲錢你賺完之後，你過意得去嘅咩？我想問。你為咗填翻自己個氹，然後你呃身邊人同你經歷翻同一樣嘅嘢，你真心過意得去嘅？即係我越諗越覺得自然格咯。你俾人呃完，一係就報警，然後自己負翻責任，一定好多人幫你㗎。但係你呃翻身邊啲人，然後特登用翻一年半載同佢 friend，跟住就氹佢落局咁樣。我見到好多 DM，好多都係受害者，好多都俾咗好多錢㗎。哇！真係越睇越覺得好賤格咯，成件事。即係如果你係俾人呃嗰個，然後你而家已經翻唔到轉頭嘅話，一係你係去報警，然後自己唔知用咩方法問身邊啲人借錢。如果冇身邊人借錢，你咪自己翻工賺翻啲錢咯。係好難㗎，但係你咁樣呃翻人哋，你嘅心過意得去嘅。我真係想講，本身嗰段片咧。我本身係冇諗住遮佢個樣㗎，唔知我點解咁做啦。我都唔知佢係俾人呃啊，定係佢係有心去呃我啊。我唔知我呢個決定做得啱唔啱啦。其實我應該出佢個樣嘅，我唔知佢會唔會睇到呢段片啊嚇。收手啦！你咁樣混人哋成日咁樣，跟住又逼人哋俾錢，你唔覺得好賤格嘅咩？然後好多人叫我去報東張咯，但係東張報過咯，有用嘅咩？我試下先。